好，咁做完熱身之後啦，咁下一個部分呢，我哋就要準備一啲唔同大細或者唔同類型嘅一啲立方體嘅物件，即係譬如一啲積木啊、色仔啊。如果冇呢啲物件咧都唔緊要嘅，用一啲細細粒嘅柱體物件，即係譬如好似呢啲擦膠仔咁樣，其實都 OK 嘅。咁樣咧就點樣做咧？咁樣第一個部分啦，就用呢個5隻手指，即係好似頭先做個波活動咁樣，5隻手指頭夾住一嚿物件咁樣。咁一樣都係啦，嗰個物件咧就要離開個手心嘅。咁樣咧點樣做咧？其實咧就係好似頭先咁樣，將嗰件物件不停咁樣轉唔同嘅方向，係啦。咁轉下轉下，咁一樣都係啦。轉嗰陣啦，淨係用手指頭去轉啦，就唔跌落台面啦，亦都唔會揾隻手心幫手嘅，純粹用手指頭去轉。咁樣咧，如果可以加啲元素去呢個活動度嘅，咁譬如啦，就好似呢個色仔咁嚟做例子啦。咁樣咧就即係譬如如果請家長咧，亦都可以講話啊，同學幫我拎個1字出嚟放喺台面。咁之後咧就請同學仔咧就不停喺嗰個用佢哋嘅5隻手指頭啦去轉一個嗰粒色啦或者嗰件物件啦，咁就揾到個1字咯喎，係啦，就放喺台面。好啦，咁亦都跟住之後亦都可以繼續話啊嗱，咁做完1字，幫我揾個6字出嚟咁樣，咁樣咧就一樣又係咁樣轉啦，就揾到個6字出嚟啦，係啦。咁樣咧有時咧嗰件物件就未必係即係好似呢啲積木咁樣就乜都冇噶嘛，咁就可以咧自己再加啲標示上去，即係譬如可能去有啲唔同顏色嘅貼紙啊、唔同嘅公仔啊，或者自己畫啲唔同嘅數字上去啊，咁樣咧就去做呢個活動咁樣。咁樣如果用啲擦膠或者啲柱體嘅物件都一樣啦，咁都係一樣，都係用5隻手指去轉咁樣，亦都係可以配合翻頭先嗰個，或者加啲唔同嘅標示同埋指示上去做呢個活動嘅。咁做完右邊嘅手啦，咁就咧左手一樣重複啦，都係一樣用5隻手指頭拎住件物件啦，咁之後又係有啲距離咁樣係啦去做，係啦，亦都係可以繼續配合嗰個要同學即係揾翻唔同嘅標示出嚟嘅嗰個指示去做，咁樣都得嘅。